第六題，咁佢就話咧 f(x) 係 divisible by x 加一嘅，咁呢個咧係唔係 square 嘅 term 啦，唔係 quadratic 嘅，咁一定係俾你直接代數字入去㗎啦，唔使話設咩隨式乘相即加預式嗰啲㗎啦。咁啊 x 係負二分之一啊，你會 solve 到，咁所以咧我哋嘅策略就係我哋代負二分之一入去 f(x) 嘅嗰個 x 嗰度，然之後就會 set 佢等於0，咁然之後就解咗個方程佢啦，4括弧負二分之一嘅3次。咁啊，再加埋3啦，2.5減0.5個 k 等於0，你就會計到 k 係等於5㗎啦。OK， 咁你知道 k 係5之後呢，就好容易㗎啦。佢問我哋除 x 加1個餘數係幾多？咁除 x 加1呢，咁我哋就會諗 x 等於負1啦，所以我哋就會代個負1入去個 x 嗰度。咁然之後呢，呢個就係個 remainder 啦。4乘負1嘅3次加5乘負1再加3，會計到答案係負6。boy